頭先你提到咧，就係話有啲食肆咧，好中意你食完餐咧就俾啲水果你食啦。佢俾咩你食㗎？咩水果啊？通常會有呢個西瓜，仲有啲木瓜咁樣。死梗啦嚇！呢個係最差，我覺得呢一個咧係謀殺。咁嚴重嘅點解？非常之嚴重啊！呢一個，但係點解我哋唔知嘅咧？嗱，呢啲咁嘅水果咧嚇，好快消化，同埋糖分好高噶嘛。咁佢喺裏邊塞住喺度發酵，發酵就變咗發炎，發炎變咗潰瘍，潰瘍變咗癌症咯。各位健康碼嘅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健康開講。我哋今日好榮幸咧，邀請到周兆祥博士同我哋講下呢個飯後果嘅問題。因為唔少香港人咧都中意食完飯之後咧就食生果啦，有啲餐廳咧甚至會送果盤咧作為呢個飯後嘅甜品嘅。我想知道咧食呢個飯後果其實係咪一個好嘅習慣呢？肯定唔係啦。頭先你提到咧就係話有啲食肆咧嚇好中意你食完餐咧就俾啲水果你食啦嚇。嗱，我問下你啊，佢俾咩你食㗎？咩水果啊？通常會有呢個西瓜，會有呢一個可能仲有啲木瓜咁樣。死梗啦嚇！呢個係最差、最慘啊、凄慘。我覺得呢一個咧係謀殺。係謀殺你啊嚇！咁嚴重嘅點解？非常之嚴重啊！呢一個，但係點解我哋唔知嘅咧？嗱，好簡單咁講咧，就係我哋條腸咧，你知唔知我條腸有幾長先？你條腸拉直佢有幾長啊？7米啊，係咪啊？係我哋身體嘅差唔多啦，係我哋身體嘅6倍。咁啊，我同你5尺幾高啊嚇，咁你咪30零尺咯。30零尺10米咯嚇，即係由呢個拉到好遠噶啦。嗱，其中有好大段咧係好窄嘅，窄到咁窄。哦，點解咁細條嘅？係啊，咁嗰度係塞車嘅，明唔明白？嗱，我哋食落去咧，有啲嘢就好容易消化嘅，有啲好難消化嘅。牛扒咧就4、5個鐘頭啦，食牛雜啊嗰啲啦嚇，食雞咧就3個鐘頭啦，食飯咧1、2個鐘頭咯嚇。但係食水果咧，嗱，譬如食蕉咁啦嚇，就係半個鐘頭嚇。咁快？食蜜瓜、食木瓜、食呢個西瓜係15至20分鐘。嗱，出事就喺度啦。嗱，你想象下，你頭先食咗好飽咯喎，咁嗰啲嘢咧有排慢慢塞車啊！你想象下，你想象下，係啦，有個貨櫃車塞住條路，咁啊後邊啲電單車咧就係過唔到啦，即係爬唔到頭啦。咁你食完嗰啲好難消化嘅嘢嚇，再食一啲尤其是食肉啊、食蛋啊嗰啲咧嚇，煎炸嗰啲塞住喺度咯喎，然後咧你又食啲好快消化嘢落去，咁佢又係爬唔到頭。佢咪喺裏邊喺度積咯。嗱，呢啲咁嘅水果咧嚇，好快消化，同埋糖分好高噶嘛，啱唔啱？咁佢喺裏邊塞住喺度發酵，發酵就變咗發炎，發炎變咗潰瘍，潰瘍變咗癌症咯。而家香港好勁嘅腸癌嚇，大部分都係我哋食錯嘢。食錯嘢不但只係食呢樣唔食嗰樣，仲有個次序點樣食，食咗邊樣先係啦，係咪衰咗呢樣咯？食生果係唔係真係幫我哋消化嘅咧？我諗有2方面係嘅。一個咧就係佢有好強嘅消化酶就幫到我哋消化啦嚇。咁第二咧就係因為佢嘅纖維質好高啦，或者佢有啲酸性啊咁樣咧，就幫條腸喐嘅。我哋食飯之前1、2個鐘頭咧食咗生果，咁咧你成條腸嘅壁啦，個腸嗰度咧就有啲消化酶喺度啦。咁就幫到啦，就唔係塞咗佢喺龍尾喺度嘔咯。龍尾就消化唔到，龍頭就可以啦。就唔係話人有啲人話咧喺後邊拱咧，唔係㗎，前邊嗰個貨櫃車行唔喐，你唔係咁樣拱佢咯。咁我哋可以點樣自測自己有冇腸塞嘅問題咧？一個人咧個健康係取決於一樣嘢。我想問你先，你想唔想靚啲啊？想啦嚇，皮膚好啦，係嘛？身材好啦，你想唔想少啲病啊？免疫力提升啊？正常梗係想啦。你想唔想係精力充沛冇咁攰啊？所有呢啲咧就係由條腸決定嘅。我哋大部分嘅食落去嘅嘢咧嘅消化啊、吸收啊嗰啲咧係用咗我哋90成嘅精力。即係話咧條腸如果係成日喺度開工開 OT 啊，又處理啲好難搞嘅嘢咧，我哋咪攰咯，我哋咪殘咯。我哋咪衰老咯，我哋咪要冇咁長命咯。所以咧自然療法有一個原則嘅，佢哋有一個信念咧就係咧death begins in the colon， 死亡係由大腸開始嘅。譬如你話香港人啦嚇，一般香港人記得一日去幾多次大便？可能1次或者係3日先去1次咯，我聽。一日去1次咧已經係便秘㗎啦。長哥再講一次，一日去1次就係便秘
嚇人咧應該好似條魚，好似馬騮一樣啦。我哋本來就係呢個肌腱就係猩猩嚟噶嘛，係嘛？就食一次屙一次嘅，你食4餐屙4餐嘅嚇。咁阿長哥咧而家喺屋企咧嚇，喺即係出去就冇咁方便咯嚇。但係喺屋企咧我都慣咗嘅，係一食就屙，一食就屙。嗱咁條腸咧就即係通啦，證明你嚇。其實有一個方法咧嚇，我哋可以測試下嘅喎嚇。阿長哥發明咗一個咧係你聽過恒生指數啦？係啊。你有冇聽過啊長哥指數啊？冇啊，冇聽過。嗱呢一個咧我就好快攞到諾貝爾獎㗎啦嚇。係啊，我準備好㗎啦。咁我哋聽下係咩嚟先？好容易嘅啫嚇，你唔使去破費就買好多好複雜嘅儀器嘅，買一個火龍果就夠㗎啦。嗱你尋日有冇食過火龍果先？我冇啊。冇咁就得啦。我講白色嗰啲喎嚇，紅色都得嘅，不過睇得唔清楚啫。假定你尋日前日都冇食過火龍果啦，咁樣先做到嘅。咁你咪食一個咯。嗱，你切開一個火龍果，點食都得，食咗落肚先。然後咧，你開始觀察你嘅便便啦。咁啊，你估下食咗火龍果，白色嘅火龍果個便便有咩唔同咧？個便便可能白色定係有籽啊？就係啦，嗰啲籽咧好似黑芝麻咁噶嘛，係一粒粒出嘅。咁你計下咧，由呢一度去到出咧，係啦，幾耐先？幾耐明唔明白？如果你係要4日先至見到有黑點嘅，咁啊即係話喺嗰度嘔咗4日咯。係咪得咧？係嘛？所以咧，如果你係1、2日就即刻就喺度出嚟咧，咁啊證明咧條腸好健康。嗱呢一個測試咧唔使複雜，冇干預性嚇，就咁你自己試好玩試下咯。就觀察下自己嘅大便。咁但係食紅肉火龍果有冇咩問題咧？冇問題，即都係一樣嘅啫。一樣，不過比較難睇到啲因為你啲便便會紅色。紅色就容易啲遮住遮住係咯，係啦。平時咧大家都知㗎嚇，有一樣嘢叫做纖維質。咁你要食翻啲纖維質嘅嘢落去啊嘛。嗱最簡單就係香蕉啦。有一樣嘢咧大家可能唔知你有冇食過咧嚇，龜又龜過人嚇。但係咧對我嚟講，我發現係好勁。我見過好多人都係咁啊，食咗落去即刻去嘅。係啲乜嘢嚟嘅咧？嗱，你估下咁大個有黃色嘅。黃色。火龍果啲朋友嚟嘅係咪？係啦，麒麟果。係啦，麒麟果。係。但係好甜好好食嘅，咁食落去就真係好通嘅。另外有一樣嘢咧，你有冇聽過啊？牛蒡。牛蒡冇啊。冇啊嚇！牛蒡咧係一種根類嘅植物嚇，你而家街市有新鮮牛蒡嘅。即係食韓國菜咪有啲係啦，就係嗰啲嘅嚇。以前咧我去新台北咧嚇，都買一啲乾嘅牛蒡翻嚟做手信嘅喎嚇。咁要嚟沖茶係非常之好嘅。牛蒡咧佢啲纖維質啊，同埋裏邊有啲唔知咩化學成分啦嚇，令到我哋好容易通便嘅。咁啊同埋按摩啦，其實咧你便秘咧嚇，有好大成分係心理嘅問題咯嚇。你好攰，即係你成日掛住好多嘢，好煩啊嗰啲咧嚇，咁裏邊就會塞住喺度，有好多鬱結啊，咁樣會塞埋喺度咯嚇。咁即係你盡量食翻一啲多啲水果啦，纖維質嘅嘢啦嚇，多啲菜咯。好多人連菜都唔食㗎嚇，咁啊唔夠纖維質咯。嗱，你食蛋糕，你食呢個雪糕，你食麵包，你食白米飯，係冇乜纖維㗎嘛，係嘛？你係唔夠纖維質咯。咁我想問下咧，咁你頭先都話食完飯之後食生果唔好啊嘛？咁我哋幾時食生果先可以幫助我哋消化咧？主要都係上晝食。上晝咧係我哋身體排毒嘅時間，所以早餐咧係不適宜食難消化嘅嘢嘅，即係脂肪嗰啲咯。特別係好多人咧朝頭早食牛扒㗎，食午餐肉嗰啲啦嚇，煙肉火腿啊嗰啲係好唔適合嘅，因為係好難消化啊嘛。你俾個身體喺佢需要消化嗰個階段，即係喺半夜一路到9點10點啦嚇，呢段時間咧，盡量係等佢可以盡量去即係清洗晒嗰啲嘢咯。咁啊喺嗰陣時食水果啦，尤其是係食啲酸啲嘅水果，飲多一啲有鹹有濕嘅嘢嚇。例如係啲乜嘢咧？白粥咯。但我哋就唔主張食粥啦嚇，就最好啦嗱，我朝朝身體力行嘅，飲麵豉湯，日本麵豉湯啦，味噌啊，嗱嗰類就好好啦。你成日話便秘咧嚇，用味噌啦，係朝朝飲麵豉湯，冇介紹錯，簡當做咩意思咧？係呢樣又係好重要，好多人都唔明嘅嚇。嗱，不時不食，
你有冇試過先？喺聖誕嗰幾排咧，仲食緊西瓜㗎。有啊，因為想食啊嘛。想食係咯，我都覺得好遺憾嘅，好多次咧喺香港嘅酒店啦，朝頭早起身佢未有自助早餐嘅，係嘛？一定有西瓜食。一定係西瓜同蜜瓜嚇，仲係凍冰凍嘅添，已經係凍到死下啦，凍死啲。嗱呢兩樣嘢啦，西瓜呢啲咁嘅蜜瓜啲係要嚟做咩㗎？要嚟解暑㗎嘛。係啊。外邊得9度，你點去解暑咧？你咪凍成日咯，喺度震咯，由裏邊震出嚟咯。點解啲咁簡單嘅嘢我哋唔識嘅？點解香港嘅醫生營養師唔話俾我哋聽嘅？中醫又好少講嘅。嗱，好簡單㗎咋？你去街市，唔好去超市，去街市睇下乜嘢最平最大好多嘅啫。咁啊嗰陣時就當做咯，係嘛？你會買到一啲好少農藥比較少嘅，你可以買到一啲咧就平好多嘅，而且味道一定好多嘅咁咯。好遠運嚟嗰啲咧就盡量唔好買啦，尤其是係南半球。知唔知點解唔好買南半球嘅嘢？我唔係同澳洲作對嚇，同新西蘭有仇，唔係。點解知唔知啊？因為個天氣唔同咯，啱啱調轉咗。係啊，我哋嘅春天係佢哋嘅秋天嘛。係咁啦。嗱，譬如食雪梨咁嚇，雪梨咧就係秋天要嚟等我哋補充水分噶嘛。秋天好乾燥啊。要潤下噶嘛。嗱，如果你5月食雪梨咪死梗咯，因為已經濕到咩咁，係咪？即係嗱，所以個大自然咧就係跟住個季節俾我哋嘅。冬天啲水果咧就俾我哋保溫嘅嚇，好多糖所以你諗到砂糖桔啦，砂糖桔啦嗱，我咧成個冬天食砂糖桔嘅又平又靚，好甜噶嘛。由春天開始啦，春天啊3月、4月啦就係最大做係芒果。4月咧就菠蘿啦，嗱好啊，其實好，我哋真係大地恩情嚇。5月、6月咧就跟住係荔枝啦，6、7、8月咧跟住係龍眼啦，嗱就係跟住啲一路咁樣咯，入番石榴啊呢啲咁就出啦。咁啊到咗秋天咧，頭先我提過啦，就係食梨啊嗰啲咯，跟住秋天後少少啦，食林柿啦。秋冬嘅時候就開始食林柿，啱啱嗱好甜嘅喎嗰啲嚇。咁啊跟住咧就頭先我講嘅砂糖桔啊、柑啊。桔啊嗰啲咯，嗱呢啲就係我哋呢一區啊，即係由廣東省去到台灣，去到海南菲律賓都近啦嚇，計埋佢啦，即係呢一區大致上種到出嚟嘅嘢咯。咁啊仲有好多其他嘅款式嘅即係大家可以跟住食啦。嗱水蜜桃就係即係喺夏天食啦，佢嗰陣時大早啊嘛。嗱蜜瓜、西瓜就係喺夏天食啦，咁咯。咁唔該晒祥哥，今日同我哋分享咗呢個飯後果原來有咁多問題，同埋我哋應該要點樣揀生果嘅。咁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咧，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哋啊，同埋可以 share 俾啲朋友，記住訂閱我哋健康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